好啦，咁啊，依家我介紹一下呢架豐田大霸王 Estima 安裝咗氣壓避震之後，車籠裡面嘅控制儀表板同埋個壓力顯示。咁首先呢個壓力顯示錶啦，咁啊顯示得到頭轆同埋尾轆分別嘅讀數。呢一個係頭升個掣，頭降個掣，尾升嘅按鈕，尾降嘅按鈕。咁啊操作好簡單。咁我哋利用呢4粒嘅按鈕咧，就控制車嘅升高降低。咁我哋示範一下頭升。嗱，咁啊車升緊啦，同時間啟動咗個泵行仔。好啦，尾升。大家留意下讀數係升緊嘅。好啦，當我哋下降，留意翻頭個讀數。留意緊讀數係不斷咁降緊。咁你自己調校翻自己心目中要嘅理想嘅讀數。尾降。咁啊，按你自己心目中想要定嘅讀數嚟控制嘅。咁今日我哋講解嘅就係咁多。